首先第一步 ，download Island。又 download，你係咪已經 download 咗？我呢部機冇㗎嘛。跟住呢 ，open install 嗱 ，create 個 web profile 係咪要好耐嘅？好快嘅。嗱 ，create 緊個 island 啦。睇先整完未呢？跟住呢，你出返去先，睇先 discover 睇下有咩先。冇啦，出返去先。先咯。Island setting。你又會見到其實呢啲會 create 咗啦，喺個 island 嗰度。會唔會？跟住呢，而家呢就要去裝個安心出行落個 island 度。係啦，因為而家呢，咁你就要 sign in 啦，因為 island 係冇你嘅 information 嘅。咁又裝啦，你就用你嗰個 Google account 啦，裝咗落去先啦。.com 跟住呢度呢，要停咗停先，你 stop 咗先，得㗎啦。打完 password。係啦，之後你駁返落個 service 嗰度先 ，accept。好啦，咁而家呢就裝安心出行。唔識得啊！好似就得喎。好啦，咁就裝咗，你 check 下未？check 返安心出行嗱，見到啦，有個鎖匙嘅，就得啦。裝咗。咁下一步呢，你要令到個 Apps 呢又出唔到街，咁呢你就要裝個 Net App 啦。仲有㗎？去返呢度先 ，Netguard 嗰個叫做 Netguard。
呢個啦，就要裝埋呢個。Open 係啦，咁你會見到咧，呢個咧，佢而家俾佢出街嘅，咁你就揀先 OK。揀咗佢，唔俾佢出街。Enable 係啦，係啦，咁就 powering down 好啦，咁而家你睇翻 NetGuard 呢度，咁安心出行咧就冇得出街噶啦。而咧安心出行已經將佢鎖咗個落個 island 嗰度噶啦。好啦，呢個出翻去 search 安心出行呢度已經鎖咗落個 island，而個 island 嗰度咧又唔俾安心出行出街，咁咧基本上咧你就可以用撈乜鬼啊？我唔知佢撈乜鬼喎。撈完啦，咁你咪可以 do 咯，搞掂噶啦，就咁啦。OK。